我哋嘅殉職嘅消防員咧，同埋所有受傷人士同埋個家屬咧，係致以深切嘅哀悼同埋慰問嘅。咁喺今次行動入邊咧，除咗我哋消防同事之外咧，我哋係出動咗大約100名嘅係民安隊嘅隊員，同埋大約1000名嘅警務人員嘅。咁我哋警務人員嘅工作，除咗咧係維持秩序之外咧，亦都係協助疏散啦，同埋咧係去打呢個交通啦，同埋咧就係就住一啲嘅係失聯嘅人士同埋一啲受傷人士咧，有一個嘅調查小組嘅。咁喺我哋消防嘅同事係滅火同埋救援嘅過程入邊咧，我哋發現呢個有關大廈嘅外牆嗰啲嘅呢個保護膜、一啲防水嘅係帆布同埋一啲嘅塑膠布咧，佢受咗火之後嗰個蔓延程度咧，係比一啲合規格嘅一啲嘅物料咧係遠遠為係猛烈同埋蔓延得快嘅。我哋覺得呢個係唔尋常嘅。另外，我哋亦都喺冇波及嘅嗰個屋苑入邊嘅一個大廈入邊咧，發現嗰啲嘅玻璃窗咧係貼上咗一啲嘅係發泡膠板。呢啲發泡膠板咧，當預熱嘅時間咧係好容易係蔓延嘅。咁我哋亦都覺得呢個係唔尋常嘅。就住呢兩個唔尋常嘅情況咧，我哋係會作出深入嘅調查。我哋警方同埋消防咧已經組成一個嘅聯合隊伍，除咗就住係火警方面係作出調查之外咧，亦都會循刑事呢個方向咧係作出調查嘅。